小朋友，我哋今日講嘅故事係阿炎炎噴火了。森林裏邊呢住咗兩隻小火龍喎，哥哥係阿炎炎，妹妹係小欣欣。阿炎炎就係屋企裏邊最活潑嘅小火龍啦，小欣欣呢就比較文靜啲。阿炎炎最中意就係睇電視噶啦，熒幕裏邊畫面跳嚟跳去，好熱鬧喎。佢睇到喐都唔喐一下，連眼睛都唔記得咗眨啊。妹妹小欣欣呢就坐喺地下上面玩積木喎，砰砰。佢一邊呢就起緊屋，一邊就好奇咁樣望下哥哥喺度睇緊乜嘢啊。正當阿炎炎睇到好入迷嘅時候，媽咪就行過嚟啦，輕輕咁撳咗一個掣，然後就話啦：阿炎炎啊，時間到啦，電視要休息啦。咔嗒，個熒幕變咗黑色啊！阿炎炎心裏邊就諗啦，我仲要睇喎，但係佢抿住佢嘅嘴巴，緊緊咁樣握住佢嘅拳頭，一句話都冇講過啊！阿炎炎突然之間覺得肚子又熱又脹喎，呢個時候阿炎炎個肚越嚟越大，變咗一個超級大氣球啊！轟！阿炎炎頂唔順啦，個嘴一擘大，噴出咗一個好大嘅火球啊！遙控器啪一聲跌咗落地下，房間突然變得好安靜啊！妹妹小欣欣都嚇親，即刻就匿喺媽咪嘅隔離。阿炎炎個肚就唔再脹啦，但係佢個心就好難受喎。佢唔係專登要嚇大家噶，佢只係好嬲啫。媽咪牽起咗阿炎炎嘅手，好細聲咁話：阿炎炎啊，你個肚頭先一定係好唔舒服啦，因為你真係好想睇電視啊！我哋一齊嚟練習降火小魔法啊！首先呼氣，將熱嘅氣慢慢咁樣吹出嚟，然後踩地，一隻腳企得穩穩嘅，另一隻腳就用力去踩。最後就可以講出嚟啦，用說話，用你個小嘴巴將你嘅感覺講出嚟。阿炎炎唔噴火啦，妹妹小欣欣都行咗埋嚟，對住阿炎炎笑喎。阿炎炎學識咗唔使噴火嘅，只要將說話講出嚟，心裏邊嘅聲音都會被人聽到噶。小朋友，你哋學識咗未呢？記得啊！如果心情唔好嘅時候，就要呼氣、踩地同埋講出嚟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好消息啊！繪本嘅實體書已經喺 Amazon 有售啦，相關嘅連結會放喺簡介欄嘅。如果有興趣，記得去望下啦。拜拜。香港人講故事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啊！記得撳埋下面個鐘仔，咁就會提你我哋有新片出㗎啦。